嗱，我夠膽喺度講，可能你哋洗咗幾廿年嘅衫都唔知呢個洗衣液究竟係點樣整嘅。嗱，今日咧就帶你去開下眼界嚇。呢個咧就成品倉，嗱堆晒喺度嘅。再去嗰邊睇睇，誒呢度有個實驗室咁嘅嘢啊。要檢查合格之後先可以。係，我真係自己調翻個古龍水洗衣液洗下都好啊。啊，鞋套要帶，飯堂阿叔啊。即係啲原料攞翻嚟要煮過嘅。係啊，要調配抹。哦，半成品咁大罐洗衣液可以洗到幾多衫咧？今天給你洗，今天給你洗。呢個係罐裝室啊！哇，好香啊！入到嚟真係。嗱，而家生產緊嘅就係我哋嘅呢隻長效去漬潔士嘉啦。喺呢個桶嗰度抽出嚟，呢度罐裝入去。其實一日嘅產量有幾多啊10幾噸到啦。哇，都幾多啊真係！佢罐裝完之後咧，就放個蓋落去，經過呢部機咧就會自動擰實㗎啦，就碌到過去嗰邊打包啦。即係用過我哋潔士嘉嘅朋友咧，都回頭嘅，佢就好用又抵用啦。整好嘅洗衣液咧，打包裝。嗱，咁我哋潔士嘉嘅洗衣液咧有幾隻啊？嗱，長效去漬、薰衣草同埋百花香嘅，當然啦，仲有呢個內衣褲專用嘅。嗱，除咗呢啲洗衣液之外咧，仲有好多其他嘅日化產品咧。後續我哋會喺粵探嘅直播間將呢啲福利分享俾大家嘅。唔講咁多，翻去洗翻2件衫先啦。